專業領域係商業爐具生產商。咁我哋呢個前主席咧係一個高材生嚟嘅，佢係香港科技大學機械工程系畢業㗎啦。咁然後咧佢就投身咗喺呢個廚房設備生產嗰度20年㗎啦已經。咁佢有一位太太啦，同埋有個2歲嘅女。咁佢興趣咧就係魔術表演、彈吉他、唱歌。咁我相信佢係非常之有表演欲咧，因為佢喺我哋10週年咧係表演我哋加勒比海盜嚟嘅。咁佢嘅嗜好咧係舉辦燈雕道場，為大家連接生意，所以大家可以熱切期待今屆佢搞嘅活動啦。佢亦都期待咧為更加多嘅飲食集團咧提供設備嘅。成功嘅關鍵係堅持專業、保持創新。而家我哋為有你嘅掌聲邀請 Gary。唔該曬 Lisa， 大家俾掌聲啊！佢真係講得好動聽，多謝好多。OK， 好啦，以下落嚟5分鐘咧，我係咁閃個屏嘅，因為咧IT 幫手我哋嘅朋友咧就要撳得好快啦。我先講講我前20年喺20年前我哋做緊咩啦？逢親你見到有不鏽鋼嘅畫面嘅嘢咧，我哋都有做噶。基本上我哋會有做呢個廚房，亦都有個幫廚房嘅規劃啦。見到中電港燈成日推介啲電嘅爐具咧，我哋都有嘅。所以今日有好多專家喺度啦。如果係有關電力contact 嘅嘢咧，我都可以同你聯絡中電港燈嘅喎。好，咁咧我哋包括咧我哋個規劃啦，唔同嘅廚房咧裏面有陣時建築師或者設計師咧幫我定咗個大概嘅 area 咧，我哋要知道邊埲牆係做啲乜嘢，個抽風擺邊度，跟住啲爐具點樣擺，係啦，中間咧而家好興嘅嗰啲叫做外賣Ben Marine 咁樣啦，咁咧就係幫嚟做外賣啦，雪櫃亦都有啦，都係啲不鏽鋼嘅嘢啦，跟住有爐具，包括蒸櫃啊、矮湯爐咧，咁都差唔多做咗我20年㗎啦。跟住咧你見到啲煙罩啊、炸爐啊嗰啲，我哋都有幫手搞嘅。好啦，去到17年啦，我哋咧就發展其他唔同嘅服務，譬如話有中港兩地嘅，我哋都會提供廚房嘅設備啦，亦都會幫佢設計咧。再者就幫一啲集團咧去打造下一啲智能嘅廚房。咁好啦，而家就問大家啦，點解我哋需要智能嘅廚房咧？係啦，台灣人都有用嘅。好啦，下一頁先，跟住咧，以前嘅電話係咁嘅樣嘅，而家我哋每人揸住部手機咧，都已經係而家呢個智能嘅電話嘅樣子啦。以前洗碗姐姐咧係逐隻碟捽嘅，而家冇洗碗碟機嘅話，如果大家知道做餐飲嘅朋友，冇人會翻工啊，係唔會同你洗碗嘅。如果以前中意滴漏咖啡嘅，而家都仲揾到嘅，但係你見到酒店都全部係咖啡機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以前浸雞係點樣浸㗎？揸住雞7上8落，哇！廚師隻手咧熱到咧起晒水泡嘅。而家咧我哋有個浸雞機啦，半個鐘頭咧翻嚟攞8隻，最多可以攞16隻雞嘅。而我哋唔係用水嘅話咧，用油咧。就有一個自動炸雞機，長虹餐廳都用緊 Papaya 咁出名嘅餐廳都用緊。好啦，下一頁唔該。係啦，咁啊有淥麵咧，以前啲人咧就要淥住麵咧，企麵檔嗰個人咧係好少行得開嘅。自從佢有一個自動嘅淥麵機咧，淥麵嗰個師傅咧就可以出去斬瓜切菜啊，擺完個公仔麵落去，我又可以行開啊。咁變咗佢就靈活自如，亦都可以所謂嘅減低人手嘅30%啊！我哋都有燒味爐啦，你掛好晒、醃好晒啲鴨啊、燒肉啊，咁咧其實就可以一件，我哋就叫一件出菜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半個鐘頭之後翻嚟攞就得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啊講到我哋個王牌產品咯，就係我哋嘅自動炒爐啦。自動炒爐點樣運作咧？我哋 set 好晒個 program 喺個電腦嗰度，然之後咧佢可以自動拋炒嘅，可以係啦，跟住咧你見到圖片右攻左嘅呢個咧姐姐咧，我哋就叫做半自動炒爐。佢有個聲音提示㗎，提示大家落牛肉，佢咧就喺嗰邊炸一炸啲牛肉啦。呢個係快鏡嚟嘅，正常係冇咁快嘅。係啦，落洋葱，咁你聽到落洋葱啦，咁你就落洋葱。因為呢個 program 咧係大廚 set 嘅，所以你落翻適當嘅份量嘅洋葱啊、河粉啊，基本上佢都會自動運作㗎啦。而有陣時要推下餃，就我哋叫做打翻開個餸啦。
打完開個餸咧，佢就開始自己拋炒啦。呢個份量唔夠，我哋仲有下一個嘅，又可以咁啦。呢個咧就真係可以炒大鑊飯啦。set 好晒 program 嘅時候咧，你落啲料兜擺晒喺呢度，佢就自己加油啦，自己加熱啦 ，set 好晒個 program 咧就可以自己投埋料落去自己炒啦，係啦。好，下一頁啦。跟住啦 ，YME 啦，我哋原廠嘅內地嘅生產商啦，亦都有咧本地嘅維修。亦都可以咧一件出菜啦！我哋嘅最中心諗嘅係一人廚房啦，因為出品可以更加穩定啦，亦都可以模擬翻傳統嘅廚師嘅炒嘅餸嘅。Yes question 就係話，如果你見到啲餐廳，喂，你想唔想更加標準化？你平時都做得好好啦，點解你仲未開到分店咧？因為你分店，你開新分店嘅時候，想減低30%人手啊成本喎。想唔想請人更加容易？想唔想喺你嘅廚房咧更容易管理到你哋嘅運作同埋個出品嘅質素？係嘅。好啦，咁如果想嘅話咧，就可以幫我睇一睇宣傳下呢批自動嘅爐具出去啦。因為咧廚師咧 set 好咗之後咧，我着到西裝咧行埋去炒咧，都炒到廚師嘅味道出嚟嘅。好。咁最後呢個講一個小插曲咧，就係我哋發明俾太興嘅舊年嗰陣嘅做一個滑蛋出嚟嗰時，係啦，做一個滑蛋機，我話滑蛋機攞個煎 pan 煎兩下，係喎，你試下一個朝頭早要出200份炒蛋，炒完之後份都差唔多生熟嘅話，你唔靠機器咧，基本上你唔好話開分店啦，你自己本身嗰間鋪頭你都做唔到呢個嘅質素。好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亦都宣傳下啦。我哋擺咗一台自動炒爐啦，擺咗台炸雞機咧，就喺Papaya餐廳嘅。如果頭先Gary Sir 話同我哋深度121，記住嚟Papaya食我哋燒雞之餘，亦都可以睇下我嘅自動機械點樣運作，亦都自己親口試埋佢出品。好，thank you晒，我今日5分鐘嚟到，唔該晒。